Hello，大家好啊！Tony Sport 嘅時間，車路士賽後評啊吓，咁今日會同大家講翻車路士呢個賽後評先，咁然之後咧就應該托馬士法蘭克同埋戴治被炒咧，我都會出一條片嘅，就稍後嘅時間。咁啊嚟緊咧，即係農曆新年假啊嘛，咁啊會多啲時間出片啊，咁同埋就係都會有個時間可以可能開下 live 啊，同大家傾下偈啊，打下機啊咁樣啦，咁啊睇下個時間就唔就到啦。咁樣咧喺講落去之前啦，咁當然首先都係要呼籲大家訂閱 Tony Sport 嘅 YouTube Channel，同埋就係呢一個 Facebook 嘅 page 啦。咁樣咧就 Facebook page 嗰度咧，我自己都會更新翻密啲嘅啊，除咗出片之外，另外亦都開始有人支持啦，就係呢一個月費或者叫會員嘅一個即係計劃啦。咁啊15蚊一個月，咁樣就暫時嚟講都有少量嘅支持者啦，係 join 咗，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繼續加入啦。咁你加入咗之後咧，咁啊除咗我會拉你入一個Telegram，咁大家可以傾下偈之外啦，咁就定時定候可能有一啲專屬嘅影片，你哋睇先啊，過一段時間先轉翻做公眾，又或者之後咧，可能就係一啲即係聲音嘅評述啊之類嗰啲嘢，咁就會係同大家係做翻啦，咁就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先啦吓，咁一開始呢啲可能都會係公眾會有，咁但係去到個會員可能多啲之後，就會變咗係會員專享咁樣啦吓，咁大家如果想有啲咩即係想我做嘅，咁你都可以留言講下，咁如果 OK 嘅話，我可能都會加埋入嗰個會員嗰個福利裏邊吓，咁但係暫時嚟講就係諗到咁多先。好啦，咁樣咧就講翻呢場波啦，2-2俾呢個列斯聯咧係逼和啊，係領先2球嘅。咁當初咧因為我冇好睇列斯聯嗰個即係新聞啊，咁我喺度諗緊呢排隱約記得卡法利雲好似幾 fit，咁如果卡法利雲出嚟，對於車路士咁驚高波嘅呢一個防線嚟講，可能會有隱憂喎。咁結果就唔見卡法利雲啦。咁另外咧，亦都係車路士好輕鬆2-0領先。咁冇事啦啩？即係我賽前嘅預測，大家都會記得就係話我係好驚車路士咧嘅弱點，因為呢一個馬列斯卡嘅加速版啊嘛，我話羅仙尼亞係喺一啲誤傳頻頻嘅情況底下，你如果排一個比較輪換嘅陣營，又或者係你打錯踢法，又俾列斯聯即係攻你兩邊閘位上咗嚟嘅嗰個空位嘅話咧，會好危險。咁所以我有個預測就係話，如果排正常陣，咁樣我估車路士會贏級數，但係都會失波就可能贏3-2、2-1。排鳩陣嘅話咧，即係譬如個中堅組合你就無啦啦走去換啦，又或者係前邊你踢嗰啲踢法，又或者做嘅嘢又喺度試緊嘢啊，咁我就估車路士好大機會都會失分。咁但係我就估計即係我估呢兩個比數2-2同或者輸1-2嘅原因就係佢見到瀨嘢咧，佢係會羅仙尼亞佢係會修正嘅，好快修正嘅。咁所以你唔會話係大敗，咁但係你係有機會就係會失分啊。咁結果算唔算排鳩陣咧？又咁講啦即係你要俾艾青幫係打呢一個嘅正選，結果
或多或少就係因為佢同山齊士嘅失誤，咁就俾人追翻成2-2平手。嗰球波我唔肯定山齊士有冇嗌啦，即係其實就好似一個學界 C grade Division 3嘅失波吓，先係解唔到圍，然之後亂晒龍，艾青幫係讓俾山齊士。其實你解圍踢落底線又好，踢落邊線都好，都已經冇呢個問題噶啦。唔做，跟住咧輾轉搞下咧，就落咗落對手嗰度，咁就俾人輕鬆射入空門。即係呢啲咁低能嘅失誤，就係因為你嘅防線冇一個大佬喺度。查魯巴雖然係一個算係呢隊波比較資深嘅一個球員，但係佢嘅領導能力，我係好懷疑嘅，我係非常之懷疑嘅。咁結果就係你要付出代價啦吓，即係古古列拿就因為拉傷咗啊，即係講緊嗰啲肌肉啊或者 hamstring 嗰啲拉傷咗，咁就希望唔係好嚴重啦。咁兩球波即係卡斯道無啦啦拱人，咁呢啲都係冇辦法噶啦。講翻兩球入波，嗱兩球入波咧，就第一球大家會見到就係即係算係最近一啲比較有少少叫做組織啊，又或者係非死球嘅一啲入波啦吓，咁啊祖奧柏度咁就可以 chip 射入咗呢一個列斯，咁啊彭馬就終於有助攻。咁啊第二球其實都關祖奧柏度事嘅，唔知點解最近啲人好中意拱佢嘅。啲人好中意拱佢嘅呢排咧，係唔知點解見到佢入禁區咧，好似躁狂咁啊，個個都走去拱佢嘅，又搏到12碼就俾彭馬射入。我好老實講，其實比起以前嚟講，你揸住兩球都應該係比較穩陣噶啦，比較淡定。咁但係又真係而家呢一隊車路士嘅防線，又或者係後防嘅能力真係好英超中游，咁所以其實你咪見到對手犯嘅錯對照翻嚟車路士，其實咪差唔多咯。咁列斯而家排咩位？車路士而家排咩位？你前邊係英超前，即係英超頂尖，但係你後邊係英超中游啊嘛，條防線。咁所以咪會大家啲失波，其實大家嘅嗰個質素啊，又或者係得輸埋嗰啲嘢啊，都係咁上下。咁你話彭馬，哇！如果唔係佢射飛機，就3-2啦。咁係嘅，即係嗰刻當然俾情緒帶動嘅話，彭馬嘥料啊。咁但係又咁講啊，即係彭馬可能20球有1球會係咁樣，都已經冇人可以20球。20球都你都係話俾佢聽，佢肯定入。即係有陣時佢已經一個入波一個助攻啦，你又唔可以怪得佢太多。即係可能佢哋都急，又或者係佢哋嗰陣時嘅心態都已經有少少燥啊急啊，即係唔應該太過怪責彭馬。咁但係失落係正常嘅，失落係正常嘅吓。咁呢排車路士都真係攞好多12碼即係真係多到不得了。我冇數過近排車路士攞幾多12碼啦。咁但係就間唔時都好似成日都見彭馬呢排有得射12碼。咁我唔知道係真係對手嘅質素問題啊，定係點樣？我認為係如果對手個防守嘅質素，又或者係即係高水平少少嘅話咧，車路士係有機會會好似咁樣陷入翻個低潮嘅，因為你冇咗12碼幫手啊嘛。今日有幾個看點嘅，第一就係大家如果見到個陣，安素同彭馬係平排打嘅，安素擺咗喺左邊。咁其實個情況係點樣咧？其實個情況就係
呢一個嘅安素同爬馬其實係會互換個位嘅，佢係會互換個位，咁就令到對手咧其實防佢咧係有少少嘅困難嘅，即係唔知道你邊個突然間喺左邊，即係如果我話 mark 死呢一個，咁你突然間走咗入中間，咁我 mark 你好咧，我跟住你入去，我個位就可能甩噶咯，係咪？咁就係有一個咁嘅問題咯。就係一個咁嘅問題咯，即係對手要去應付呢個問題咯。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單純講，如果你話要破密集，咁古古列娜上咗嚟，咁正常就應該揾翻阿山道士落翻去。咁但係始終安素或者爬馬佢都唔係一個好善於爆破啊，又或者係可能落底線做翻個 cutback 出嚟唔係佢哋最擅長咯，唔係話佢哋做唔到。咁始終你艾斯迪華奧陣間都會講，你嗰邊就未係好完全適應英超嘅身體對抗性嘅一個逆風。咁如果你隔離另外一邊冇咗另外一個逆風嘅話咧，咁其實對於打死手打咩嘅球隊咧，你係好難係可以撕破佢哋嘅防線。咁當然今日成功喺中路俾到個直線，左奧帕度入到，成功搏到個12碼係嘅。咁但係希望可以做到更多嘅破密集，令到即係其實場波可能對手咁雞，或者係對手個防線咁易俾你劏穿，你係3-0、4-0，咁其實就場波就冇懸念噶啦，即係要去學習做呢樣嘢咯。因為我嗰陣時睇馬列斯卡嘅時期係多啲呢啲嘅，咁但係而家快得嚟，又或者係一時佢係有耐性去猜，一時突然間嘣好快，咁但係有陣時長傳唔到位啊，又或者有陣時啲默契又好似要重新適應過咁樣，會令到係即係車路士有陣時捉到佬唔識脫角咯嚇。咁艾斯迪華奧都係嗰樣嘢啦，就係點解佢喺歐聯嘅表現會好啲咧？個原因就係英超對抗性對佢嚟講可能都仲係太吃力啦，即係佢係佢係好有技術，佢亦都係好勤力，咁但係就好似韋利安咁樣啦，即係一開始大家唔知你個籠嘢就成日俾你落底線出到個波出嚟做助攻，咁但係當慢慢對手多咗片睇你啦，又或者上半場知道你會咁樣做，知道你嘅習慣，然之後再去防守你嗰陣時咧，就好似會令到艾斯迪華奧完全冇影啦。即係呢個唔係話淨係睇呢場波，其實佢之前嘅一啲比賽都有一個咁嘅情況會出現，即係你要多啲犯數咯，咁但係就因為始終都係小朋友，都要俾時間去進步嘅。咁就山道士，因為都係一個即係你當係萬金油通天老官咁樣啦，你要佢好突出就唔係噶啦。咁但係佢做到佢要做嘅基本嘢咯。咁艾青幫山齊士嗰陣時就講咗啦，唔再特別多講。即係整體嚟講呢場波，我覺得就你一開始出韋斯利科芬拿，後尾換走佢會好啲咯。咁而家一開始即係睇波嗰陣時，當然會鬧啦，即係古古列娜搞咩啊？你又玩輪換啊？又醫療團隊干預換人啊？咁但係原來佢受咗傷，咁關唔關即係將個出率提升咗事咧？定係即係因為佢全勤得太犀利，而係開始啲肌肉有啲疲勞咧？呢個我唔知。咁但係成個陣，我覺得有兩個好大嘅問題，就係第一，你冇出一個有經驗嘅翼鋒，即係利圖，咁就令到嗰個嘅拉邊破密集咧，嗰度係爭啲今日。第二就係即係唔好成日走去轉嗰個中堅嘅陣容咯，即係
個組合咯，好難夾噶。有陣時即係你唔係話你而家唔係話你嘅中堅位置係泰利卡華路嗰陣時，泰利卡華路、亞歷斯，再加個即係仲有邊個啊？加邊個都好啦，即係你唔係咁樣啊嘛，你大佬亞歷斯你叫做似一啲可能唞下都 OK 可能大衛路易斯係嘛，咁但係你而家係冇一個係話特別穩陣嘅情況底下，你仲喺度換，跟住又完全冇默契，咁咪搞到成隊波係嘛個防守唔穩定咯，即係我唔明羅斯尼亞。即係你究竟盤算緊啲乜嘢，或者係你係咪好多掣肘？真係唔知。佢又唔係，即係佢又唔係話完全，即係喺個某定時間就會換。即係安素嗰啲，我唔見佢俾佢休息嘅，係嘛？卡斯道嗰啲都好少嘅。咁我唔知份報告點寫啦。咁但係好似今日咁，有冇必要突然間走去試？安素彭馬互換位咧，又或者你可唔可以喺足總杯嗰陣時先試咧，或者贏緊先試咧？中堅位係咪應該出咗最穩陣嘅先咧？即係而家我一定係有 bias 噶啦，我一定係屌鳩嗰個醫療團隊噶啦，我咩都入你數噶啦，我而家一定係，因為你露咗餡啊嘛，係嘛？馬列斯卡講咗出嚟啊嘛，你要做學軍，我就集鬧噶啦，係咪先？雖然佢哋聽唔明。係嘛？我起碼我自己抒發咗啊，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一樣嘢就係你做咗穩定性先，係嘛？你要試你嘅嘢，你可以之後嗰一季你再去試。即係我覺得就係你既然冇好大喐馬列斯卡嘅嘢，你就唔好去諗一啲天馬行空嘅嘢塞落去，係啦。即係其實仲有歐聯要應付，仲有其他嘢要應付，我覺得可以務實啲先，係啦，即係我驚你位都未坐暖，你再咁樣搞落去咧，真係咁巧喎，又係9場喎，跟住就失分，記唔記得博達嗰陣時就係對曼聯最嬲尾俾人逼和之後就開始冧啦，嗱而家又係。領先2球俾人逼和，下場對侯城真係好彩就，但係我唔知你點樣跟住地獄賽程開始咧，你就真係考牌噶啦，即係如果你係冧咗落嚟嘅話咧，我唔知佢俾唔俾到一季你啊，真係。OK， 好，咁就今日講到呢度，咁樣咧就大家中意呢條片可以訂閱我頻道。like 我個 page， 如果有閒錢嘅可以加入成為會員吓，咁嚟緊冇耐應該就有第一場專屬直播噶啦，我哋到時見，拜拜。